創意插花中級課程咁我哋咧就去到咧就第5堂啦咁今日就同大家咧係第一次咧，我哋去學習一個我哋嘅對字式咁我哋會用到呢啲牡丹呢啲牡丹咁就呢啲牡丹嚟講啦咁係國內嘅咁就都幾靚雖然唔係話好大，但係都唔錯另外咧，我哋會用到一啲盤枝咧，就會有呢一個嘅龜背葉啦水竹草啦嗱，呢啲好長嘅水竹草啦咁就至於咧就伴花嗰方面咧，我哋係會用到玫瑰嘅咁咧就先同大家就做咗個線條先。好，咁我哋咧就要嗰個長度咧咁我哋要嗰個長度咧，你大約預翻佢咧3尺長度啦3尺長咁當然啦，你話我如果唔想咁長嘅，咁你可以剪翻短啲咁一般嚟講啦就大約嚟講，你譬如30寸度都 OK 嘅好，咁我哋就要30寸咁我哋首先咁我哋將呢個咧我哋擺喺呢一個嘅12點位啦12點呢度咁垂直一支12點咁另一支咧個長度一樣嘅啫咁我哋咧就都係咧差唔多噶啦，同呢樹都係大約嚟講咧就3尺多啲咁樣 OK 噶啦好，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呢一個位置，我哋再擺多一支咁就大約你預翻佢咧咪1點位到1點位到呢個位置令到佢全部咧係向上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呢啲嘅龜背葉咁你可以咧就剪咗呢2支出嚟咁你可以預翻佢咧大約咧就都係咧4寸到咁留意呢個尾呢部分咧，我哋可以咁樣剪一剪少少嘅打橫係啦，因為點解咧有陣時咧唔想佢咧遮住我哋啲泥啦咁都係你小心隻手咁樣剪少少係啦。好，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前面呢個位置咁差唔多5點位到你可以擺一塊5點位咁葉面係少向下嘅垂低嘅咁另一支一樣啦，都係大約4寸到，我哋可以揼面嘅揼面，有得佢兩塊傾斜咁樣少向下嘅咁另一方面啦我哋咧就會再擺一啲嘅綠鐵葉啦綠鐵葉。咁啊，將啲綠鐵葉咧你可以剪成咧，又大約啦譬如話10至到13寸度啦。咁我哋咧要留意一個腳位啦個腳位啦譬如你剪咗佢，如果係太長啦，剪咗之後咧，你要喺呢個位置你要收一收翻佢嘅然後撕咗佢出嚟，咁OK 嘅，有個腳位先入到嚟嘅喎好啦，咁我哋可以咧喺呢啲位置咧又再加啲啦咁你可以加幾塊嘅加幾塊咁呢盤咧就亦都可以適合擺喺教會都得嘅呢個盤比較上大盤啲嘅好啦，咁你喺呢啲位置我哋加一啲落去我哋加幾塊，集中喺呢個位置啦咁我哋插完晒呢啲半枝之後咧我哋要插高枝啦咁你首先咁你攞啲玫瑰咁攞啲細頭少少啦，因為啲葉太大塊，你可以搣減啲嘅或者葉咧太大，你可以剪減啲都得，係啦。好似呢啲葉咁，有啲唔係咁靚，你可以剪咗佢呢剪咗佢，剩翻咧即係少少葉已經夠噶啦呢啲。好，咁我首先咧我攞一支比較長少少嘅咁咧就你預翻佢咧就差唔多啦24寸咁滯嘅啦，長啲咁我哋可以擺呢個位置咁你呢一支嚟講咧差唔多喺中間位噶啦中間中間。咁你另外咧咪再攞一支咧就俾佢咧就大約係短3至4寸度咁你可以21寸度啦好啦，咁21寸度，咁我咧喺側邊咧我再加一支咁大約喺3點位度加多一支垂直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加主花啦咁今日我用呢一隻咧比較上細少少唔算好大嘅牡丹咁樣咁攞支咧高少少啦咁大約嚟講咧，你預翻佢就13寸到啦呢支牡丹13寸到咁我喺呢個位喺差唔多喺中間位置啦中間13寸到咁另外咧我又再加支
嚇，咁你預翻佢咧就10寸到啦嚇，呢支短少少啦，10寸到，咁我哋可以擺喺前面啊6點位啊6點位啊，呢個係我哋嘅焦點嚟嘅啊，咁另外再加多一個啊，加多一個，咁啊呢一個嚟講啦嚇，咁我哋預翻佢咧嚇，咁啊就都係咧11寸到嘅啫。11寸到，咁我哋咧就擺埋喺3點位啦，即係佢3支嚟講咧，差唔多咧走埋一齊嘅，差唔多走埋一齊，做一個重心喺個焦點位咁啊，大家睇到咧已經係將所有嘅半支啦、高支啦同埋主花咧，我哋已經擺好咗個位㗎啦。啲同學話唔係喎，我好多牡丹喎，可唔可以加多1、2支啊？咁樣嗱，你加咧都唔需要加太高噶啦主要喺呢個焦點嘅範圍就 O K 噶啦。咁你都可以咧加多1支咧，就大約係9寸到嘅9寸到。咁你可以咧就喺呢一個前面呢個位置泥側呢個位置咁啊差唔多係7點位度少少向前啦因為我哋呢盆花係擺右邊嘅可以咁你少少係延伸去左邊就 O K 嘅啦咁你另外咧你可以擺多1支咧咁我哋都係咧一樣係9寸到嘅啫咁我哋可以擺呢一個位置咁如果有陣時咧嗰啲龜背葉頭先講過啦，佢有陣時佢阻住你嘅，你可以剪減啲嘅啲葉再剪減啲係啦，即係如果佢真係阻住你，你可以攞把剪咧剪咗佢剪咗佢咁然後咧我再將呢一個咧就擺呢一處呢個位置係啦咁佢有陣時咧佢軟身嘅所以你一定要就入得深少少，集中喺呢一個位置就 O K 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咧要再加少少葉先要加少少咁我哋又唔需要話太長嘅因為頭先咧呢綠鐵葉咧都比較上都長身啲嘅啦。咁喺個盤邊呢度加翻少少先呢啲，或者係右邊呢啲位置啦都可以加，左右呢啲位揀啲大塊啲嘅。係啦，咁大致上咧我哋加咗啲葉啦咁啊幾個步驟我都完成啦咁跟住落嚟咧咁我哋咧就都要繼續咧加呢啲嘅伴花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加啲玫瑰啦玫瑰咁你可以咧咁啊攞一支咧呢一樹咁啊短少少咁因為我頭先呢一支就成22寸嘅咁你呢個短少少啦，咁你呢支就大約都係18寸到嘅啫咁啊唔需要太長咁啊集中喺呢啲位置啦呢度左右咁啊 O K 嘅啦咁啊再攞支15寸到啦15寸到咁我哋呢個咧就可以咧擺喺中間啦呢個位置擺喺中間係啦。啱啱有少少左右咁樣就 O K 嘅啦好啦，咁另外咧一邊咧咁我哋都可以加一啲嘅咁你預翻佢咧呢一個長度係10寸到啦10寸到，咁我哋擺9點位9點咁啊跟住咧就再加一支咧咁我哋嗰個長度咧都係咧大約係12寸到啦12寸呢支12寸，咁咧就喺側邊少少伸出嚟呢支差唔多係呢支嘅1半咁上下㗎啦即係個橫支係高支呢個1半到另外再加啲咧就唔需要太長啦，咁你預翻佢咧就都係9寸長到嘅啫9寸長呢啲喺側邊又加支平平地嘅呢個位置平平地，咁呢個咧係呢個線呢一盆花嘅橫嘅線條啦。好，咁我哋再加啦咁跟住嗰啲咧都係預翻佢咧7寸至8寸到7至8寸譬如呢啲側邊位啦咁另外咧咁我哋有啲譬如喺呢一個嘅7點位置啦呢個加一支6寸長嘅咁我集中晒都喺呢邊嘅咁你另外咧可以再加多一支咧咁我哋大約係
預翻佢都係9寸到，喺個側邊所再加多一支，係啦，好似個 L 型咁樣嘅 L shape 咁樣嘅呢度嚇。咁因為我哋之前學過嘅角啦，即係好啦，咁呢處咧咁我哋可以咧再加多一支喺呢一個位置啦，因為呢個位比較上封啲咁我哋可以加多支大約14寸到喺後面10點位度，係啦。咁大致上咧，我哋可以加呢一度啦咁至於呢一個側邊處可以再加多一支咧，你預翻佢咧都係10寸到係9點位啦。呢個位9點位咁加咗一支喺呢度就差唔多噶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咧我又要加翻少少葉啦咁你可以咧即係加啲嘅貝葉啦因為啲盆花比較上大咧，咁所以我哋要呢個葉咧都可以係長啲嘅即係譬如你可以咧就大約係6寸至到10寸都得嘅所以有啲大少少咁做一啲貝葉啦呢啲位做一啲貝葉咁就至於啦你個泥質呢度嚟講啦咁你可以長少少呢啲位咧，伸少少出嚟都得托住盆花呢啲側邊位可以加少少咁就當然啦，如果譬如你見都仲有啲空間遮唔到嘅話咧，你可以攞啲細細地呢啲米仔蘭咁呢啲嚟講咧你預翻佢咧咁就6至到10寸都 OK 嘅因為今日啲盆花大啲咧，所以呢啲葉都可以咧係長少少咁你可以加少少呢啲落去呢啲空間呢啲位咁樣咧可以加少少係啦，都差唔多噶啦，都好密下噶啦最後一個步驟我就加碎花啦咁大家覺得好似啲花都會側晒喺呢一邊咁樣咁我哋今日啲碎花咧，我哋反而咧係集中咧擺喺呢一個右邊呢度啦咁我哋用一啲嘅彩星啲彩星咁你大約咧剪出嚟咧咁嗰個長度咧咁我哋咧就都唔需要話好長嘅，不過有一支可以長少少咁我哋咧就集中咧就擺個頂呢個位置啦咁你預翻佢咧好似呢一支比較上長少少嘅係啦，攞一支長少少又唔需要太重咁你預翻佢嚟講咧就大約譬如18寸到啦咁可以加支長長地喺呢個位置係啦，喺呢個位置係啦。咁另外咧可以再駁落去嘅咁你可以再攞一支係15寸到啦15寸到咁又再加支喺2點位呢啲位置2點位一路咧都喺呢邊集咗喺右手邊咁你另外咧又可以咧攞一啲嘅加多一支咁呢支嚟講咧就大約咧你預翻佢咧11寸到呢個位11寸啦，跟住呢啲就可以少少拋出嚟啦少少拋出嚟咁你預翻佢咧嗰個尺寸咧都一樣啦都係大約11寸到呢啲長度喺呢位咧可以少少拋出嚟喺呢啲位置咁你如果喺裏面拋出嚟嗰啲就要長少少啦甚至乎喺呢啲龜背葉之間都可以加落去嘅呢啲位，因為佢有窿有窿，所以呢啲可以拋出嚟呢啲位都係大約都係呢個尺寸噶啦11、12到呢啲位置咁另外咧可以加少少喺前面啦8、9寸到啦呢啲位置都呢長度 OK 噶啦呢啲位加少少所以你見我哋一集中咧都喺晒右邊全部喺晒右邊嘅啲彩色，去平衡翻呢啲嘅盆花。咁大家睇到我今日做呢一個嘅中級插花嘅第5堂咁我呢一個對字式咁呢盆花咧咁我哋咧係屬於咧擺喺咧右邊嘅右邊咁當然咧你可以做2盆譬如話一左一右咧，咁可以擺喺教會禮堂都可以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用嘅半枝咧就有成3種我哋有水竹草、龜背葉同埋呢個綠鐵葉嘅咁就至於煮花我哋用咗呢個牡丹咁呢盆花比較上就清啲定係單色粉紅色系列咁樣咁當然你亦都可以加啲碎花紫色咁樣去撞起佢，亦都好靚嘅咁大家要留意翻咧就係嗰個嘅比例啦譬如好似呢個咁樣
即係個高度嚟講啦嚇，咁我哋咧就通常咧同側邊嘅咧就大約成2:1係一個黃金比例咁樣嚇。咁當然你呢樹高啲都可以嘅嚇。就另外嚟講啦，咁我哋呢啲嘅花咧，通常細嘅花我哋都擺高，大嘅花咧焦點我哋集中喺翻個焦點區嘅位置嚇。咁大家練習呢一個嘅對峙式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呢個比例㗎啦。